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 Crystal 喺度啊！今日咧就喺香港嘅時間啦，咁我就網上訂咗啲鎖匙扣翻嚟啦，係 NFC 鎖匙扣咧，係自己個標誌嘅咁樣。咁我咪搣張紙，咁呢個咧就係Thread 嘅網址啦。咁當人哋嘟嘅時候咧，我 show 俾大家睇啊，咁就會有呢個網址出嚟啊，咁樣就我覺得幾好，所以咧呢塊嘢可以擺喺呢度嘟啦，或者擺喺呢度嘟啦。咁你見到佢有條 link 咧，你撳一下，咁啊直接就會出咗我 Thread 嘅網址啦。咁我仲因為佢一個 NFC 只可以有一條 link 咧，咁所以我就有一個細細嘅就去分別出呢個係 Thread 嘅 account 啦。咁我就會有一個係Instagram 嘅 account 啦，見到呢個 Instagram 啦，咁一樣啦。你只要 cut 呢個機或者後邊咧，嘟後邊咧，咁你就會見到有條 link 出嚟咧。咁就係呢個Instagram 嘅 account 啦，咁樣。咁當然我又整咗，除咗呢個之後，又整咗個我自己嘅網址啦。咁啊，呢個係俾我自己做一個 reference。如果唔係認唔到一樣啦，呢嚿嘢一嘟落去咧，佢就會出現咧個網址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嘢係好好用嘅，因為我就會去唔同嘅創業嘅聚會啦，去見識唔同嘅創業嘅朋友啦。咁其實喺而家呢個社會咧，咁好多年輕嘅創業家咧，其實都好少去派卡片嘅。派卡片唔係唔好，我都有 keep 住一啲卡片喺身嘅。但係派卡片係比較傳統啲，同埋有時卡片咧攞上手，基本上好多時啲人都已經係抌埋一邊嘅啦。我諗我去到好多聚會有啲卡片，可能我都忘記咗啦。但係呢一個咧係直接叫人哋可能 scan 咗之後咧就 follow 你嘅 threads 啊 follow 你嘅 IG 啊，甚至我有啲空白嘅呢啲咧，可能可以擺喺 WhatsApp 俾人哋嘟落去咯，我就可以有即刻加你個 WhatsApp 咁樣，咁啊減低咗人哋要打字打電話嗰啲嘢，咁所以咧我整咗一堆呢啲咁嘅鎖匙扣咧，就未來去做一啲 networking 嘅時候咧就方便好多啦。咁同埋如果大家真係做創業做生意任何一個，其實呢啲 NFC 卡仔咧我都覺得係幾好嘅一個方便自己嘅 networking 嘅 social 嘅時候用嘅嘢啦，甚至係你無論做餐廳做任何行業都好咧，你自己作為老細咧 keep 住一個，或者你俾員工一啲嘅呢啲鎖匙扣啦，甚至可能你嘅 VIP 嘅一啲嘅 NFC 呢啲嘅鎖匙扣啦，咁點解咁樣做咧？人哋一嘟呢塊牌咧，咁起碼佢可以直接可能攞到 coupon 啦，去到你嘅餐廳嘅 order 網址，去你嘅官網啊，可以買到一啲嘢或者係一啲嘅 discount 啦。咁同埋呢個咧可以自己改嘅嗰條 link，咁所以其實係好方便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就分享俾大家啦，都推介俾所有創業嘅朋友啦，創業嘅老細啦，呢嚿嘢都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咁啊，今日就呢段片去到呢度啦。我係 Crystal，我哋下次再見，大家加油，拜拜。